麥兜打開手機，無意刷到麥麥嘅 story。麥麥喺度講：天氣開始凍啦，飲杯熱咖啡先，暖暖個心。照片裏面有杯好熱嘅咖啡，仲有好熟悉嘅座位。麥兜呆咗。呢間咖啡店係佢哋以前成日去嘅地方，佢今日座位對面已經唔係佢啦。佢深呼吸，放低個手機，企起身，決定出門口行下。麥兜邊行邊諗，佢以前覺得行分開咗之後，應該互相唔好聯絡，互相忘記。但原來真正放低唔係逼自己唔好去諗，而係接受對方依然存在，接受自己仲會想起。佢喺度自言自語就講啦，佢依然過緊佢自己嘅生活，我都應該過返我自己嘅應該過嘅生活啦。呢一刻佢終於感覺到個心冇咁重，佢決定行入茶餐廳飲杯最鍾意嘅奶茶。佢微微一笑就喺度講啦，乜，你知唔知道我其實唔係好鍾意飲咖啡嘅呢？